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呢，我就會煲一款能夠清熱解毒又健脾養胃嘅夏秋時令湯水，等大家呢都能夠清熱解毒之餘，都能夠品嘗下當造嘅蔬菜嘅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呢都能夠清熱解毒又下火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第一時間呢，我哋就要買咗夜香花先，因為去到大概9月度呢就會完季噶啦。咁至於而家買幾錢，我哋一齊嚟聽下啦。我想問夜香花點賣啊？10蚊得唔得啊？得，係啊，要10蚊啊，唔該。OK， 可以。好，1蚊收你10蚊得啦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，多謝。唔使。好，拜拜。靚仔俾50蚊排骨煲湯嘅，要瘦啲。俾我排骨頭俾你煲啦。煲湯啊？係啊，唔好啊。唔好啊，想要啲幼啲嗰啲。50蚊到係咪？係啊。65蚊多少少。好。就係咁樣，原本咧打算買50蚊嘅煲湯骨咧，就變成買咗65蚊多少少嘅湯骨啦。咁我哋翻到屋企先再研究下，究竟同我平時買嘅有乜嘢分別啦。咁我哋跟手咧就去買埋一支嘅鐵棍淮山，咁啊好搞笑啊！因為我嘗試過睇下有冇得偷懶，幫大家又好，幫自己又好，爭取下一啲偷懶嘅機會啊嘛。咁我哋一齊聽下一陣阿老闆娘點講啦。係啱啱上市係咁上下㗎啦。好，阿姐唔該。實際幾開心啊？好啊，可唔可以打片㗎？冇啊？嚇？可唔可以打片啊？點樣打？我見你有個打片機，可唔可以打片嘅？唔得啊，呢個唔得㗎，打唔到。好，真係打唔到。開衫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唔該，唔緊要啊。睇下有冇得偷啊？係鐵棍啊？係啊。鐵棍唔可以㗎。係啊。打完你冧晒爛晒啦。用晒啊真係。係啊。變屎餅啊！食唔到啊，食唔到。今次點樣過翻俾你？係乜嘢呢個？好啊。唔係喎，呢個係毛蟲喎。好，唔該。多謝。就係咁樣呢，從此我就打消咗呢個偷懶刨皮打片嘅呢一個念頭啦。佢直情呢，連隔離嘅買餸阿姨呢都話打到會變屎餅啊！所以我哋從此呢都係戴翻對手套，一陣呢翻去先再去打皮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見到有一啲嘅涼茶啦、菊花茶湯包啊，呢一度呢都非常之咁靚啊，所以都揀翻包翻去啦，咁就唔使煩，又可以清熱啊解毒咁啦。一個潤咯，一個係去濕咯，一個去口氣啊。呢個係45蚊。係，多謝你。只有煲半個鐘頭得啦，哦。煲半個鐘頭得。係啦。好啊。咁耐有。好，唔該。湯包都買埋，跟手咧我就帶大家去呢個街市嘅內心深處去買咩呢？就係買呢個新鮮嘅蓮子啦。咁至於蓮子而家賣緊幾錢，我哋一齊睇下個牌仔啦。靚女想要10蚊蓮子。10蚊好。係啊。咁依家嘅新鮮蓮子咧就賣緊25蚊半斤，我買10蚊咧就大概有4兩唔夠啦，咁即係3兩至4兩左右啦。咁啊，大家自己因翻你要幾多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咁今集呢一款湯咧，材料嚟講咧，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最難嘅就係唔係咁容易買到我哋呢啲咁時令嘅新鮮食材啦。咁同埋呢一款湯咧，個次序比較上係緊要，無論啲食材啲配搭啊、份量咧，都會有些少嘅唔同咗啊。所以大家咧就留心啲聽書啦。呢一款湯最緊要第一樣嘢咧，就係晨早流流就要洗乾淨晒啲綠豆佢。而今次呢一啲綠豆嘅份量咧，就比我哋平時嘅會多翻少少，因為咧我想佢多一份嘅清熱解毒啊、消暑利尿嘅功效。咁呢度咧總共就有40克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第一時間浸佢嘅好處咧，就係因為綠豆咧比較上係淋浸得軟啊，起碼都浸翻佢2個鐘頭以上更加好啊。如果唔係煲極都煲唔透咧，就麻煩噶啦。
咁啊，由於咧綠豆個性味就係偏向寒涼啦，所以我哋例牌咧俾翻啲藥去和一和佢，就係呢一個嘅陳皮啦。所以亦都係晨早流流浸定埋佢，咁就安全啲。咁啊，又係一塊起兩塊止。如果你啲唔係靚陳皮嘅，就好似我咁一陣咧先至刮埋嗰啲皮落，咁就以防止苦澀味啦。陳皮、綠豆都準備好咧，跟住落嚟就要留心些少啦。嗱，咁呢度總共咧就有10蚊嘅夜香花，買到翻嚟咧大概有1大手左右啦。咁我哋咧千祈唔好話一次過落晒，因為食得太過多咧，我冇記錯係會肚痛嘅。所以咧嗱，呢個時候我哋攞翻一半出嚟，咁手仔咧保持乾爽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就篩選下佢。爆開咗花嘅就攞咗出嚟先，咁樣咧其餘嗰啲咧就會容易啲保存啦。其實我哋買到一袋嘢翻屋企咧，就要鬆翻個袋啊，即刻咧就放翻入雪櫃雪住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好容易咧就開晒花噶啦。咁同埋啦，我頭先咧都係喺雪櫃度攞出嚟嘅。咁第一時間我自己咧就中意開一開佢，聞一聞佢先嘅，因為保鮮咗啲夜香花咧係會好香好清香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用一半，大概1手到先啦。咁其餘呢一啲咧就包翻住佢啦，留翻些少氣。你見到有開咗花嘅就盡快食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可以擺喺雪櫃度2日到嘅。咁啊，記得雪翻起佢，即刻嗰隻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又係啦，要洗一洗、浸一浸噶嘛。先用翻啲淡水啦，輕輕沖一沖佢。咁如果你話好緊張佢有啲蟲啊入咗去嘅，不妨咧你可以揾翻啲好淡嘅鹽水落去浸佢一陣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呢啲咧個狀態比較係算得上係新鮮啊，所以我唔想落啲薄鹽水落去咧，浸到佢咧霉霉爛爛咁樣樣。就好似逢係所有植物，你揾啲鹽去揦佢，一出水咧就冇咗一啲嘅爽脆嘅口感啊！所以我淨係會揾啲淡水咧去浸透佢嗱。咁同埋我哋可以做多些少嘢嘅。如果你細心啲咧，你會見到有啲粗根，呢啲叫根托啊、花托呢類嘢咧，我哋可以掹咗呢啲比較粗嘅花托出嚟，咁一陣個口感咧就會更加好。咁至於夜香花有啲乜嘢功效咧？一般咧就有清肝明目啦，治療風濕骨痛啦，疏肝理氣。相傳咧頭暈感冒身慶咧都有一定嘅療效，所以見到有嘅，我哋不妨食翻些少打打底啦。浸完夜香花，跟手我哋就處理埋呢啲新鮮嘅蓮子。咁呢啲蓮子咧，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識得分點樣先為之好定壞啊！嗱，我手頭呢2粒咧就比較上係冇咁靚啦。呢粒係衰啲咩嘢咧？嗱，衰啲有啲傷痕啦，咁我哋可以揀翻佢出嚟唔要。咁甚至乎有啲窿仔咧，一個個窿咧，有機會係俾啲蟲仔咬過，嗰啲又係唔要得嘅。嗱，另外呢一粒又衰啲咩嘢？睇到個樣咧，其實你未必知嘅，撳落去。軟身嘅，撳得入嘅，咁呢啲我哋又係揀翻佢出嚟啦。新鮮嘅一般咧就會偏向硬淨啲。嗱，呢啲咧我哋揸落去，可能睇落去咧就冇乜分別啊，但係揸落去你就會知啊。所以我哋首先要檢查下佢啲新鮮度，唔靚嘅篩選佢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去做第二個步驟。咁第二個步驟就係一如既往咁沖一沖水先啦。因為咧新鮮嘅蓮子咧一般咧都會有些少嘅沙泥喺個面度，咁啊攞一攞佢先啦。就咁我放一放去個篩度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啲唔好嘅黑色點點喺度。我哋輕輕攞一攞佢啦。如果你係擔心佢唔夠新鮮嘅，又係放翻些少嘅薄鹽水落去浸翻佢15分鐘度，防止佢有啲蟲啊咁樣樣乾淨啲啦。但係我自己就唔中意落啲鹽水落去嘅。係啊，因為新鮮嘢咧一揦佢，同一樣嘢鮮蓮子就係啲植物嘢啦，我唔想整傷佢咁樣樣咯。嗱，同埋最緊要一樣嘢，其實我之前咧有睇開，我知道我早多排都有煲過鮮蓮子嗰個冬瓜羹咧，都話咗俾大家聽嗱。如果你係怕苦澀嘅，記得嗱，我再做一次啊，剝咗個殼佢，攞咗個芽出嚟，呢粒就係嗰個蓮子心啦。咁我哋食佢咧就會健康啲，因為佢有呢個清心火嘅功效，所以食得鮮蓮子嘅，我就建議苦盡甘來，苦口良藥，不妨咧就連埋個心一齊煲咁樣樣。咁我哋就浸佢一陣，浸多15至30分鐘就 OK 啦。咁同埋成日都話蓮子清心火，咁其實中醫上面清嗰個心咧，就唔係我哋講嘅心臟，而係講一個整體，意思就係指神志一個整體咧，你都會係特別個神志特別係清醒，同埋咧亦都係比較上係安神啦，即係容易啲瞓覺咁。得閒我哋見到有蓮子新鮮嘅話，就不妨食下啦。
蓮子都準備好，跟手我哋就要搞下呢個50蚊嘅豬骨。咁啊，呢件豬骨咧，比平時嚟講咧，即係唔係相熟嘅師傅啦。咁我都唔係話幫襯開呢間嘅。咁所以咧，各施各法啊，所有刀工咧都會有些少嘅唔同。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咧，你洗嘅時候會發現到咧，有啲比較上係吉手些少嘅利口位，睇下可唔可以搣到佢出嚟啊？嗱，呢啲。隨時如果你啲長者或者細路仔食到咧，咳一咳個喉嚨咧就好危險嘅事。同埋加上我哋呢一款湯咧，想要嘅嘢咧，我哋唔係煲老火湯，我哋大概係煲1個鐘頭至到個半鐘頭到嘅啫。所以如果我哋見到一啲大骨頭，即係好似呢啲都叫大啦，一隻手，咁呢啲係適合喺啲2個鐘頭啊老火湯，你咪可以用咁大嚿咯。如果你唔怕斬得佢細粒啲嘅，不妨再斬細粒啲。逢係骨髓嘅，記得搣一搣佢出嚟。OK 嗱。佢呢啲好利嘅，咁多數把刀可能鈍咗啊咁樣啦，咁啊大家一定要小心啲尖口嘅位，可以飛走咗出嚟咧，寧願唔好要啊。係啊，咳親人啊，你睇呢啲，係啦，咁啊各施各法啦。咁你覺得冇問題嘅，咪照樣懟埋落去咯。如果你話出邊做嘢咧，有時有啲叫做骨頭骨尾啊，即係好似雞翼骨頭啊尾啊，所有啲頭頭尾尾嘅嘢咧，都會煲一煲水咧，就叫做骨水啊，即係要嚟煲例湯嗰煲嘢，就咩啲頭頭尾尾都倒晒落去，因為佢嗰啲咧就唔緊要嘅，會隔渣嘅。睇下呢啲咁啊，大家一定要小心啊！嗱，唔係話啲咩嘢啊，最緊要大家安全嘅啫。咁我哋呢個步驟咧，大概我哋想去做一啲好似排骨啊，平時蒸排骨嘅 size， 無論肉都係啦，細細粒咁，我哋盡可能縮短個煲湯嘅時間，去到1個鐘左右咁就 OK 啦，因為咧我哋要去隔翻成煲湯嗰啲麻，即係啲材料啊。OK， 嗱咁啊即刻咧先去煲咗呢啲骨先，出咗水先。豬骨出完水之後，我哋今次咧要用翻一個比較係大些少嘅煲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只要放咗啲綠豆落去咧，隨時佢一谷爆啲豆咧，就會拱起你個蓋，即係容易啲滿瀉啊。所以用翻個大些少嘅煲咧，就會安全啲。跟手咧已經可以落定呢啲咁嘅豬骨落去，打定個底啦。嗱，綠豆都落埋落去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陳皮啦，連埋啲水一齊落，都落晒落去先噶啦。咁啊，跟手咧，我哋左邊咧已經係煲定熱水嚟去招呼佢啦。咁我哋梗係爭取啲時間，同埋咧嗱，呢一個煲湯就係特別在咁樣，啲次序咧會行咗呢啲先咧，係依翻住你嘅手嘅順序嘅。嗱，咁我哋水量咧大概係2500至到3000毫升。咁我哋加晒呢3款嘅材料落去滾住先啦，水滾起計數，煲佢30至到9個字先。中途咧我哋仲會加其他材料落去嘅，因為咁樣咧就可以節省多好多時間，同埋咧嗰啲蓮子啊嗰啲嘢咧就唔受火啊，所以跟翻個次序嚟落咧，啲口感就會好好多咁啦。一邊煲緊湯，一邊咧就做埋呢個最棘手嘅呢個鐵棍淮山啦。嗱，咁啊第一時間咩都唔好傾啦。戴翻對手套會安全啲，因為啲淮山咧隨時咧就痕到俾一隻噶啦。咁第二個步驟，刨佢之前，準備翻盤醋水就最好啦，咁就可以保持翻佢嘅白淨程度。咁呢條淮山有咩功效咧？主要都係要嚟補氣、益腎、健脾咁樣啦。咁佢就百搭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啲朋友咧就話，喂，咁你用乾品得唔得？梗係乾品都 OK， 但係咧鮮品有鮮品嘅特性，即係例如係啲汁液咧都零舍啲係健脾胃啊咁樣咯，特別係潤腸嘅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就會用翻呢個袋啦。咁佢咧買嘅時候咧，佢會問你開2節啊定3節，就係方便。我覺得咧就係方便你啊就唔就手咁去刨啦。咁我哋如果刨晒落去個袋裏邊咧，有啲沙泥就咁樣跌晒落去，咁樣咧就乾淨企理啲啦，就唔會搞到成塊砧板都係啲沙泥啊咁樣。OK， 嗱咁我哋就全部都刨晒皮先啦。咁同埋咧刨嘅時候好跣㗎，所以最大工程咧就係呢一個淮山。所以亦都係咧喺我哋一路煲湯嘅時候咧，一邊咧就做啲最污糟嘅嘢，先至擺到最後。咁樣咧就成個過程都會企理好多啦。刨晒皮白雪雪冇泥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
當你去晒啲皮咪好多潺嘅，逢係淮山啊啲都係咁噶啦。除非你嗰支咧係冇咁新鮮、冇咁靚嘅咧，佢啲汁液咧先至冇咁多、冇咁跣手嘅啫。亦都呢啲咁嘅滑潺潺嘅嘢咧，就係一啲致敏源啊，所以好多人都頂唔順咧，就成手都痕足你半日嘅啦。咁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就第一樣嘢咩都好，最緊要安全，小心跣手。咁啊，特別係戴咗手套切嘢咧，好容易會啜住把刀啊，咁所以一定要小心啲啊。寧願咧，可能你冇咗個枕手去切嘢都得嘅。咁啊，切翻啲粗粗地嘅嘢啦，咁啊唔使話太薄嘅 ，OK， 劈埋一邊。切嘅時候咩都好，最緊要都係小心啲嘅啫。嗱，咁上下切落去，你會見到好多液體黏出嚟嘅。咁你買呢條咧，就一定係靚嘅淮山嚟㗎啦。OK， 大家小小心心就可以好正咁樣去食到呢條新鮮嘅鐵棍淮山㗎啦。咁跟手當然就係二話不說咁將呢啲淮山都放晒入去煲啦。咁亦都係追翻個火位咧，大概去到半個鐘頭到9個字到嘅啫。嗱，咁我哋到最後嗰15分鐘咧先再算啦。45分鐘之後，第一時間咧，我哋要補翻啲料落去啦。補翻啲乜嘢咧？其實之前有睇過我嗰一集煲蓮子都係咁講噶啦。一模一樣啊，新鮮蓮子，最後嘅15分鐘先落滾佢15分鐘就夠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想食嗰啲蓮子咧，想去軟綿啲咧，不妨咧就滾夠佢20分鐘至到半個鐘頭都冇問題嘅。不過一般嚟講15分鐘咧就啱好咯，不硬不軟咁上下啦。咁我哋咧最後嘅5分鐘咧先至會落埋呢啲嘅椰香花噶。咁呢個時候我哋未調味噶嘛，咁我哋大概俾翻半茶羹鹽落去調味啦。半茶啫，好鬆嘅啫，其實啲鹽唔係好多嘅啫。好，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趁住一邊滾蓮子嘅時間，我已經將所有嘅椰香花，有咩唔同啊？個花托咧已經俾我搣走咗啦。咁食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脆卜卜，冇話咁韌口啊。嗱，呢啲就係佢嘅花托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建議咧，有時間嘅咪搣咗佢咯，唔代表佢唔食得㗎，食咗佢更好。但係口感好嚟講咧，未開花嘅冇托嘅會好食啲咯。話咁快嚟到最後嘅1-2分鐘左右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我哋開蓋俾大家望下先。咁你會見到咧有少少綠豆咧會浮咗喺面嘅。咁呢啲咧有時會見到有時都冇。呢啲咧係綠豆嘅殼。咁如果你想佢清啲啊靚仔啲咧，我哋就滗起晒呢啲。咁喺最後嗰1-2分鐘咧，我哋先至落埋呢啲椰香花落去。基本上咧，你好似當佢好似葱咁就 OK。一落去，再一次滾起咧，都已經可以攞得出嚟食噶啦。我諗去到掹住9月頭到9月中咧，就徹徹底底咁冇得賣噶啦。所以有時見到有季節有呢啲咁新鮮嘅貨又未開花嘅，不妨買翻啲啊。一般嚟講，好多時候都10蚊一份啊，咁樣一兜兜一碟碟咁去賣嘅。OK 嗱。咁啊，時間啱好，呢度就啱好1個鐘頭，全部都搞掂晒。所以跟次序好緊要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啲椰香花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咁今集呢一款清熱解毒嘅下火湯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湯水咧，記得俾個 like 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運命病創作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嘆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歡迎各位忠實嘅 fans 睇到嚟片尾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又輪到我哋試食嘅時候，同埋咧就係望下而家嘅質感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個還原度咧，即係個相機鏡頭咧，去到7成到8成度啦。現場睇會鮮豔啲啦，同埋冇咁濃啊。因為咧，就算我影完相之後咧，呢度咧都會有一團煙咁喺度飄緊嘅。我哋試一試啖湯先啦，非常之咁清澈嘅。我已經唔係話飛到嚿排骨好多，即係好盡冇乜油分啦，咁又好清啊！試翻啖先啊，非常之咁清甜。雖然有啲綠豆個底味啊，其實個清清地嘅味道咧，其實喺啲椰香花度嚟。嗱，咁我哋擺咗一陣啦，咁啲椰香花就變到咁樣樣，墨綠色噶啦。越擺咧，佢就會越嚟越沉色。咁啊，記得見到呢啲材料，好快啲買嚟試下啦，因為呢個季節將會就係冇啦。好，咁啊講到嚟呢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啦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嘆，拜拜，一齊解毒添啊！